Hello，大家好，我係 Vancouver Job Slave。咁今日呢段片咧就係喺我一個中學同學嘅 office 裏邊拍嘅。咁其實咧，我呢個中學同學咧喺讀完中學之後咧就過咗嚟加拿大讀書啦。咁讀完書之後咧，佢就一直留咗喺呢邊嘅。咁佢開頭咧就係投身咗呢個保險行業啦，打咗工一段時間咧就開咗自己嘅 business，自己做老闆。咁咧，我今日咧就去咗佢公司同佢傾下偈，了解下喺加拿大做保險究竟係點樣嘅咧。Hello，大家好。咁喺我身邊咧就有一個 insurance broker，咁佢就叫 Eden 嘅。咁其實咧佢喺 BC 嘅保險業咧都做咗好耐，大大話有冇10年啊？都冇啊，其實都大概7、8年左右啫。哦，咁你係由邊年開始嘅咧？我係由2017年開始做到而家嘅。咁當初點解你會無啦啦投身呢個保險行業咧？其實當時都真係因為有個朋友慫恿我去考咗一個保險嘅試，佢同我講保險行業好好做，咁所以我考完試之後咧就發覺呢一個考完試之後個 license 咧就必須要有一個公司去 keep 住長期 sponsor 我先得嘅，如果我要重新再考過，咁我又唔想浪費咗自己嘅努力，所以我就選擇投身呢個行業做。當時咧因為仲讀緊書，所以就做個 part time 嘅啫。其實當時考完試啦，咁我就喺屋企就近就揾咗一個 broker，咁其實周街都係 broker 噶啦呢邊，咁我就純粹就投咗個 resume 俾佢哋。咁當時咧，因為我投嗰個 broker 咧，原來佢係一個好大嘅公司嚟嘅，佢哋有好多唔同嘅分店。咁我當時就俾佢哋掉咗我去一個比較遠啲嘅 location 開始做。通常一開始做比較多人會係做呢個 auto plan 嘅broker 嘅，咁即係淨係 focus on 做車保嘅。咁如果你繼續做落去，你有興趣咧，佢哋就會開始俾你接觸更加多，就例如房屋保險開始啊，或者跟住落嚟就會有商業保險啊咁樣咁做落去嘅。咁你一開始，因為我聽有啲保險係冇底薪嘅，咁其實呢一邊一開始入行係點樣嘅咧？個人工個結構？保險嚟講咧，其實有兩種，即係如果我哋賣保險嘅人啦，有兩個position 啦，我哋叫做通常大分。一個就係叫普通 broker 喺 office 做嘅 officer 啦，或者 customer service representative 啦，或者咧仲有另外一種咧就係叫 producer 嘅。咁前者咧即係 officer 咧，佢哋其實全部都有底薪嘅。咁 on top 咧，佢哋會有 commission。如果係做 producer 咧，就通常你自己有一定嘅客量，咁你出嚟做嘅時候咧，佢哋就係冇底薪，但係咧佢哋分嘅 commission 就會多好多咁樣。哦，但係佢哋都係叫做受僱於一間保險公司嘅。冇錯。咁你一開始係做 officer 定係 producer？我自己一開始其實都係做 officer 嘅啫，我只不過當時係想 keep 住自己 license。咁我當時其實仲讀緊書嘅，咁所以我亦都想有少少時間去做 part time 咁樣開始去做嘅啫。哦，咁即係聽你咁講，其實做保險個返工時間係比較 flexible。其實係好 flexible 嘅，因為保險業咧都係經常需要人嘅。咁佢哋寧願你喺度可能返個星期6日都好，佢哋都唔想話冇咗一個人。咁寧願你做下，可能之後轉到長工都好啊，對佢哋。有樣嘢我想問咧，因為我覺得喺呢邊 BC 咧，我會周街都見到一啲保險 office 啦，但係反而可能喺香港咧，你知啲 office 就喺高樓大廈上面係佢哋啲即係可能 back office 啦，啲保險業咧就會嘅從業員咧，其實係周街揾客啊，或者喺 coffee shop 啊去識人啊咁樣嘅。咁你使唔使即係出街周圍 out 客，定係你都係坐喺 office 等啲街客行入嚟買咧嗰陣？睇下你係邊一個 position 啦。如果作為一個 officer 咧，咁其實你就係好舒服咁坐 office 度。咁如果有街客入嚟，你就幫公司去處理嗰個街客，睇下佢有咩需求。如果你係做 producer 咧，咁就係會好似香港嗰啲咁樣，因為佢係全 commission 嘅，咁你就需要去出邊用唔同嘅途徑去揾客啦。咁你係有冇做下轉咗做 producer 咧？我係有嘅，即係我而家呢個情況其實就類似係 producer 嘅，即係再 on top 我自己我都有 own 一個 business 咁樣。係通常嚟講咧，你做 officer 咧，揾嘅絕對係冇咁多嘅。如果你儲夠一定嘅客量咧，通常大部分人都會轉做 producer 咁樣。其實你做咗幾耐之後，你有信心自己個客源夠，你可以做 producer，唔需要靠底薪去生活咁樣咧？其實我自己係真係一個好好彩，機緣巧合底下咧，有其中一個 producer，咁佢準備退休，咁佢咧就將佢嘅客人就全部就賣咗俾我，咁我先有一個咁嘅機會去出嚟做 producer。如果我自己做幾年，其實都唔夠客去做到，真係出到嚟做到 producer。咁其實佢賣間客就賣埋佢本身間公司俾你咁樣。係，因為佢本身其實亦都 own 呢一間公司嘅，咁佢就連埋間公司同埋啲客一次過就賣咗俾我。
哦，咁嗰陣時你就有足夠嘅資金去買嘅。我自己有少少啦，咁當然其餘嗰80至90%都係靠我屋企人㗎。係啊，我努力辛苦咗1年之後，跟住再靠我屋企人呢啲。哦，原來係咁嘅。咁究竟你係賣邊類型嘅保險產品咧？其實各類型嘅保險產品都有做嘅。最 basic 嘅就係車保啦，每個人都有買嘅，基本上呢邊。屋保、旅遊保、醫療、商業，就算你出席唔同嘅 event 嘅保險都會有做嘅。咁你最受歡迎應該買得最多都係應該係車保係嘛？絕對係車保啦。基本上你喺呢邊都9成8成人都有揸車㗎啦。咁揸車嘅時候就一定要買車保嘅，呢邊係冇得唔買嘅。咁即係話其實因為喺呢邊一定要同 ICBC 買啦，咁你哋就係 ICBC 個 broker，咁你就幫佢賣佢哋嘅車保咁樣。係冇錯。ICBC 係自己唔會做翻自己嘅保險嘅，佢將佢嘅保險咧全部都係俾唔同嘅 broker 去做。跟住 optional 就你可以賣 ICBC，都可以賣其他公司咁樣。冇錯。咁你多數啲客嚟到，你就會根據翻佢哋需求睇下推介佢用唔同嘅保險係嘛？係啦。大部分客嚟到其實都係買翻 ICBC 嘅。咁有啲客咧，如果佢 qualify，譬如佢嘅driving experience 比較耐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幫佢 look for 更加好嘅其他 optional 嘅 insurance。咁其實有啲咩嘢 optional 嘅係多數啲人會最受歡迎會買啊嗰啲咧？optional insurance 最主要有3個大嘅coverage 啦，一個就係第三保啦 liability 啦，一個就係碰撞保險 collision 啦，同埋綜合保險 comprehensive 嘅。咁呢3個係比較多人買嘅。咁其實仲有啲細嘅，譬如一啲叫 roadside assistance 嘅 coverage 啦，咁都會有少人買。咁所以我頭先聽你講話，一入行多數咧都會叫你做住車保先嘅，因為呢個最 basic 咁樣，跟住見你有興趣就會再可能 train 你做埋其他保險咁樣。係冇錯。車保因為最基本嘅嘢啦，其實亦都比較簡單啲，比較 straightforward 嘅。大部分人入到嚟都淨係同 ICBC 做嘅啫，咁所以比較容易去入手上手。咁你就話因為有唔同嘅 level 啦，考試 level 1、level 2、level 3咁樣。咁如果我一定要出嚟做 producer 啊咁樣，我就一定要考咗 at least level 2嘅。係啦，如果只不過係做一個 officer 咧，通常公司只會要求你考到 level 1，即係考第一個試，咁就已經 OK 噶啦。但係如果你想再出嚟做 producer 嘅時候咧，就需要上到 level 2。咁 level 2咧，基本就應該要考3個試嘅。咁所以你嗰陣時係一早考咗 level 2啊，定係到你有同事退休嘅時候，佢會想你做賣埋佢啲客嘅時候，你先諗住考 level 2嘅？其實都真係咁啱，佢退休嘅時候賣客嘅時候，咁我先覺得我係需要去上 level 2我先至考嘅。所以因為你不嬲比較佛系嘅，唔需要你就冇特別去再考。冇錯，正如我頭先所講，都係見步行步。哦，咁最後就行到一條你而家過得幾舒泰嘅生活啦，喺加拿大。可以話舒泰，但係其實都一樣要忙嘅。哦，咁你每日有冇計過自己而家工作時間係幾長啊？其實都好難計嘅。因為我而家係一個 producer 嘅身份啦。只要客人需要嘅時候，其實我都要開始工作嘅。可能星期一至日，只要佢哋有需要嘅時候，我都要返工噶啦。哦。咁今日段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 comment，都歡迎留言話我知啦。同埋記住 subscribe 我 Vancouver Job Slave，等我繼續發掘多啲關於加拿大嘅職場故事俾大家啦。